家好，好耐冇見。今日咧想帶大家嚟行下呢度。咁點解要去呢度呢？就係因為最近咧就搞咗一個 Japan Week 喎，咁就係咧有好多唔同嘅日本產品賣啦。咁跟我嚟睇下有咩賣先。咁有呢一個薯片啦，wasabi味，呢個係梅味啦。上面有呢個扮壽司嘅糖，然後呢仲有呢一隻係 Teriyaki 味。不過呢隻薯片呢，我之前喺 Sainsbury 呢都見過有得賣嘅。跟住呢邊呢，就有一啲係韓國嘢嚟嘅喎，韓國嘅年糕啊，有幾隻味啦，有呢個辣味，然後有都係辣味。最後呢隻呢就係芝士味嘅，雖然呢話就話佢係賣日本嘢啦，但係其實佢都夾雜咗好多亞洲嘢嘅。我記得之前呢，佢仲係有熱浪賣添嘅，同埋卡樂 B。咁呢一個呢，好似係新產品嚟嘅喎，之前冇見過。咁就係我哋打邊爐會落嗰啲粉絲捲埋一卷嗰啲啦，跟住亦都有一啲乾嘅麵類啦，有 soba 啦，有烏冬啦。呢啲好似真係上次都係有嘅。咁再睇，呢一個係新嘅喎，就係 S&P 嘅咖喱磚。咁呢個就真係日本製造。再上啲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 Pocky 啦，都係新入嘅喎，之前係冇入嘅。咁然後仲有啲醬料啦，有一啲燒雞汁啊。日式嘅燒雞汁醬料，睇下係咪日本做先，似乎就唔係㗎啦。呢一款麵豉湯呢，之前都有出過嘅，咁就係直沖嘅麵豉湯啦。呢個又係新產品啦，就係呢一個之前冇見過嘅，就係呢個蘑菇造型嘅朱古力餅乾，有兩隻味。嚟到隔離呢 Hello Panda， 咁有時呢 Poundsland 係有得賣嘅。跟住再落就有一啲壽司嘅套裝啦，俾你做壽司啦，然後有一啲沙律醬。下面呢就仲有呢個薯片啦，辣薯片同埋炸粉啦。咁呢個薯片有兩款嘅。係純粹佢係波浪形啊，定係普通平滑形嘅薯片？上面就仲有一啲日本嘅綠茶包啦，壽司薑都有啊，壽司飯，然後一辣其實都係做壽司嘅材料啦。上面有啲醬汁，呢個呢係點餃子嘅醋啊。然後呢，佢最近呢多咗出，我覺得多咗出一啲同柚子有關嘅醬汁喎。紫菜啦，基本要有啦。綠茶粉，呢一個都係新出嘅喎，之前都冇見過嘅，就係一個罐裝嘅冬菇啊。我又睇下喺邊度做啦。蒸餾都唔係日本㗎啦。有一啲即食嘅紫菜啦，同埋呢個好唔吸引嘅 rice cracker。咁嚟到呢個冰箱呢，咁呢一個新產品嚟嘅喎，又係就係餃子啦。好深啊，要成個人中落去先攞到。就係呢一個豬同埋雞肉餃子。咁另外呢，佢都有一款係for素食者嘅，就係淨係菜嘅餃子啦。啱啱買剩翻2包啫。咁隔離都有一個炒飯，之前都有見過嘅，所以今次新出呢就係呢一個餃子啦。
啊睇埋最後雪櫃啦，有一個豆腐，咁又係呢個 Teriyaki 味啦，佢哋好興啦。咁然後摸落去咧係硬身嘅豆腐嚟嘅，咁啊嘢飲啦，又有啲綠茶溝檸檬嘅飲品啊，係啦。然後呢一個之前都有嘅，就係呢個柚子嘅 cheesecake。最後呢一個係 wasabi 芝士，你夠唔夠膽試呢？整體嚟講，今次都有幾樣新產品，最令我記得嘅呢，就係餃子啦、成 B 嘅咖喱磚同埋蘑菇造型嘅朱古力。到到推介環節，咁我自己就推介呢兩款薯片。以前我家姐呢住過喺日本啦，咁佢就覺得呢個係一個熱浪嘅代替品，咁都幾好食嘅。咁另外右手邊嗰款呢，就喺之前喺 Sainsbury 啊，有啲超級市場都有見過嘅，咁所以呢，喺咪呢度買呢，見仁見智啦。而呢三隻味呢，我係試過 Teriyaki 啦，同埋梅味嘅。我覺得梅味呢，其實同 Teriyaki 係差唔多嘅啫。如果係俾我呢，我就會揀 Teriyaki 味嘅。咁至於呢個試服時間，呢個餃子呢，食落去呢，係好似係一啲香腸味嘅餃子咯。咁完全係冇其他菜啊，同埋佢嘅餡都係偏少嘅。我覺得可以不妨一試，但係再唔再買呢，就未必啦。今次去到呢度，拜拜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支持我一波。